舊款 Explorer 1內腳有啲磨損，後續會先喺蝕嘅地方補鋼增厚，修理返正常 size 嘅腳型出嚟。兩邊鋼身位花痕明顯，已經形成磨砂感，整體上全標冇大嘅崩位，四腳大細都算對稱。一齊嚟睇下翻新補鋼後嘅效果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翻新之後嘅標圈要保留返鏡面直邊效果，表面冇波浪紋，同埋唔會變圓潤。四腳嘅砂紋舊款相對會粗少少，經過補鋼修理之後嘅內腳缺失部分亦都完全修復，並且四隻腳大細保持均勻對稱。對於 Vintage 嘅錶嚟講，翻新會特別注重對原裝線條嘅保留，盡量只會用加法去做處理。